依家應該係當地時間嘅準備8點，咁應該北京時間係5點左右，你應該仲喺度瞓緊覺。跟住我依家諗住落去食個早餐先，俾大家睇下呢度嘅早餐有咩食。有呢個火腿啦、雞蛋啦、芝士啦，呢啲普通嘅沙律。呢邊有多士，係啦，大概係。又有門，我攞咗一塊多士啦，跟住芝士、雞蛋、茄豆，跟住火腿片。然後呢，叫嗰個靚仔沖咗一杯咖啡俾我，熱拿鐵，出佢先。OK 㗎啦，佢呢杯係現沖嘅，有拉到花我有。嚇？我唔要。我成日為咗拍視頻咧，跟住又唔記得影相。阿珍食嘅早餐係咩啊？咪同你一樣咯。呢啲有麥片嘅，串啲喎。我要整酸奶麥片。睇下好唔好食？哇！佢啲酸奶係嗰啲好結㗎。膏狀喎，有少少。有格調喎，真。我本身以為佢係嗰啲機整粉沖，點知係原奶。透過呢個窗景咧，見到一啲澳洲嘅牛馬開始翻工啦。依家係早上10點鐘，我哋換好衫，依家準備去呢個悉尼歌劇院啦，打卡下當地嘅地標，俾大家睇下今日悉尼街頭嘅街景。天氣都可以，今日都係23度度，又要開始幫佢營業啦，一有門。依家開始有啲陽光，咁個陽光下比較有 feel 啲。曬到塊面會好啲。得唔得啊？影得好唔好睇啊？我又要學你。OK 喎。佢中心呢度有一個公園都幾超下喎，呢邊。我哋依家要轉車去歌劇院附近。喺呢個悉尼過馬路個紅綠燈得3秒㗎。有冇人話俾我知點解悉尼嗰啲紅綠燈咁快嘅？我都未過到一半，佢已經變紅燈喎。怪唔得當地人咁中意衝紅燈啦！我學到啦。呢個地方叫海德公園，見好多人喺度睇書啊、跑步啊，等等等等。我覺得呢個位置影相都有 feel， 啱啱好一半陽光，一半陰影。陽光穿過樹葉打落條街，好有 feel 啊！依家上嘅呢個巴士呢，佢好似廣州啲 BRT 咁，仲有後邊嘅車廂。有冇 feel 啊？真？點解冇 feel 嘅？我咁影你好睇啊！又有門嗰度有一部超級大嘅遊艇喺嗰度，閂埋佢先。
勁喎！唔好意思，啱啱詞窮，係遊輪，sorry。天氣好就係有 feel。又有門，一嚟到呢啲海邊城市，我又要同自己和解啦。影張相先啦，唔蝕底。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呢個遊輪有幾大啊？記得好似嗰個橋咁大噃。大家睇下海邊嗰啲建築，又有門。我哋從細讀書喺呢個課本上見到嘅澳大利亞悉尼歌劇院，即將進入我哋嘅視覺。有 feel 喎，真又有門，我要學人哋嗰啲機位，人哋要喺度瞓住影嘅，跟住咧後邊就係呢個悉尼歌劇院啦。依家攞膠卷幫隊友影下靚相，嚟啊，幫你。今日你生日喎，你大晒。今晚有冇扒食啊？今食咩啊？食啲好嘢得唔得？有不着啊！我問屋企人拎咯。雖然我好驚啲尖嘴嘢，我都要影俾你哋睇。OK 喎，你可以同佢咁親密。依家慢慢行上去歌劇院。嚟到呢度肯定要講一句我經典嘅 slogan， 又有門到啦，到啦悉尼歌劇院。我覺得遠睇可能會靚啲，近睇就有少少舊舊地。因為近睇咧，佢唔夠整體啊，好似三個鯊魚頭咁。我反而覺得下邊嗰度更加有 feel 啲喎，嗰度有個公園，又隔離係海。我哋依家諗住坐船過去對面，呢個站台都可以望住海喎。揾返個靚位坐，哇！有 feel 啊，真嚟到國際大都市喎。OK 啊，有 feel 啊，真係。感覺呢度啲水好清喎，又有門。我哋依家嚟到呢個傳說最美嘅公交車站，大家出佢啊！
啲人話呢個站好有 feel， 大家覺得呢？友們，呢度好適合同自己和解啊！面朝大海，不過呢度草地就差一啲，但係景觀都唔錯嘅。嗰度仲有幾張凳可以坐喺度望下海，靜靜咁睇住啲海浪。啱先我哋坐呢個船過嚟啦，都要7澳幣一個人，即係差唔多35蚊嚟一次，咁一個來回就70蚊。你覺得平定貴？啱先喺呢個車站影完一輪之後，跟住我哋睇下去邊度食嘢先。依家已經係當地差唔多1點半啦，我哋都未食飯。走啦，阿珍，睇下去邊度飲咖啡，食翻個 brunch。依家我哋就坐翻呢個船翻去啱啱碼頭嗰邊。我哋準備諗住搭呢一個電車去翻琴日嗰個維多利亞女王大廈附近食啲嘢先。等緊車喺度。上呢個車之前呢，一定要喺呢度拍卡。係啊，喺度拍卡，跟住上車，揾個位坐低先。幫你錄緊㗎啦。友們，依家帶你喺悉尼嘅街頭坐車，有冇 feel 啊？有 feel 啊，好型！又翻到呢個 QVB 呢度，今日諗住食下門口呢一間餐廳。check 佢睇下得唔得先呢間嘢。友們，你哋中唔中意喺戶外食飯㗎？我哋揀咗一張喺出邊嘅餐台啦。跟住你有冇睇到嗰度有個紅色嘅眼，就係我琴日去嘅嗰個唱片店。喺悉尼嘅街頭同友們視頻。上菜啦，同友們介紹翻先。呢個係一個吐司，上面有一個蛋，跟住嗰邊係一個海鮮意粉，check 佢先。佢呢個呢，感覺就係似嗰啲海鮮燴意粉啦，有少少酸酸地、酸辣嘅 feel。呢度有個蝦仁。吳總親自為我切吐司，有冇 feel 啊？友們呢個整件吐司食下先。有 feel。第一個入邊有芝士啦，有火腿。你個位好靚。友們啱先嗰餐呢，我哋食咗70澳幣，就相當於人民幣300幾咯。你哋覺得點？不過我覺得味道都可以嘅，佢嗰個意粉嗰個汁呢幾好食，跟住嗰個蛋都可以。因為呢度係市中心，可能就會稍微貴啲咯。你哋覺得呢？食飽飯梗係要買杯 ice coffee 飲下㗎啦。我哋行喺路上睇下邊度有咖啡可以買杯飲下先。到咗呢間咖啡店啊，check 佢先。買咗一杯凍拿鐵啊，6澳幣，即係差唔多
30蚊到啦。個杯都可以喎，上邊有印紙，然後個上邊度仲寫咗我個名。嗱，佢依家呢度仲放咗一首 Kendrick Lamar 嘅歌。知道我中意呢首歌，覺得點啊？可以，好香同埋酸咯，係我中意飲嗰種。俾我飲啖，我都未飲。咁我都可以。飲完杯咖啡出嚟，開始落起毛雨啦。悉尼就係咁多變嘅天氣。又有門，我啱先入咗 LV 入邊睇啱一個袋喎，俾你 check 下先。我覺得幾唔錯，呢個好啱我。呢個佢呢度賣差唔多3萬人民幣，打漏啦。不過個款幾好睇嘅，低調奢華。行到攰啦，繼續買咖啡飲。依家出呢一間。check 下呢杯凍咖啡先。呢一杯凍拿鐵係6澳幣，約等於30人民幣。check 佢啊你。口感同啱啱嗰個咖啡店差唔多，算可以咯，我覺得。呢邊啲咖啡店咧，佢哋唔夠5點就關啊！啱先呢一間，直接叫你躝，唔俾坐，走人。睇下去邊度先。有 feel 喎，有門喺度上面。啱先仲落緊雨，依家有藍天啦。我哋依家往教堂嘅方向行啦。呢個係愛德福。你睇下啲人喺度超緊啊！呢度有 feel 喎。有冇見到彩虹啊？你哋？阿珍用緊呢個攝影 APP 影緊相，得唔得？有冇 feel 啊？有冇 feel 啊？可以啊，幾好睇啊！呢啲有啲爆。好大條彩虹啊！又有門呢度。依家睇下可唔可以入到去呢個教堂入邊先。啱先入咗去教堂入邊睇啦，但係佢做緊活動，唔可以錄影或者影相。下次如果你哋有機會嚟，可以入去睇下嘅，都幾靚。平時應該可以影嘅。依家係當地時間準備6點，我哋今晚去食呢一間西餐。佢呢度入邊裝修嘅畫我都幾中意。又有門，你知唔知啱先我同嗰個 waiter 溝通咗好耐，因為我睇嗰啲英文菜單真係睇唔明。嚇？啊 ？Vlogging? For YouTube? Red nose, you know? Okay. Red nose. Red nose. Is that Chinese? Yeah, Chinese. Okay. Do you have red nose? No, I don't. Oh, red note. No. Red nose. Red note. Yeah, yes. Hong Chao. Huh? Is it, It's like a 小紅書 yes, yes.
大家記得一定要學好英文啊！出到嚟好有用。OK，thank you。英語真係好有用啊！如果邊個同你講英語冇用咧，佢肯定係呃鳩你噶。因為你出到嚟呢啲城市，你一定要識講英文，先可以同你溝通到。即使你可能有翻譯軟件，其實都好困難溝通起身。係啦，吃了大虧，我跟你說。今日係阿珍生日啊，所以要食紅啲。食牛扒今晚我哋一人點咗一份牛扒啦，跟住呢個應該係呢個咩沙律嚟㗎？青瓜沙律定係唔知咩沙律？跟住有一個類似嗰啲薯仔咁嘅食物，出佢先嚟啦。OK 喎，大家快啲同阿珍講生日快樂啦！可唔可以影相？可唔可以食？咁 fit 嘅肉又有冇人食先？正啊！啲肉質感覺唔錯。哦，得唔得？我覺得佢呢個牛扒咧，佢入邊就偏柴少少，但係口感都唔錯，性價比都可以㗎啦呢個。呢個係咩？依家嚟試下呢個土豆 check 佢。哦，佢真有啲似薯餅，其實就係薯餅。俾大家睇下邊佢都可以，仲點咗個薯條啊！睇下好唔好食？佢好似特別俾咗一個肉醬我哋喎。哇！佢感覺係馬鈴薯醬，你可以試下。好熱啊！啲薯條。係咖喱味咩？咖喱肉醬味啊？唔係肉醬，係沙爹咖喱。係沙爹味，唔好意思。條脷壞咗啦，友們！我覺得佢呢個薯條同我喺廣州食嗰啲唔太一樣，感覺都比較特別呢個口味。友們，我哋啱先食完啦，咁埋單計埋嗰啲服務費就118蚊澳幣，係啦，乘5你哋自己計。我覺得都可以啊，性價比幾高。O 唔 OK 啊？你嘅生日飯喎。舒服啦，過嚟對面買支可樂飲下先。啱先入邊啲嘢唔係好啱胃口，飲可樂永遠都冇錯。可樂係3澳幣，即係15蚊一罐，點都要飲啦。友們，我喺度飲杯拿鐵可能5-6蚊，但係你買支可樂都要3蚊，你哋諗住飲咩啊？但係可樂點都要飲。無與倫比啊！哇！呢度下邊好有 feel， 你睇下嗰個光線，我都驚啦。我哋依家係前往去坐呢個地下鐵定係火車嘅路上。OK 喎，雖然大家覺得佢呢度好似冇咩。但係我行入嚟呢度覺得好有 feel， 睇下啲光線，喂，識變色嘅。
睇下呢度個地下鐵先。啱先我哋搭嗰個地下鐵坐咗一個站都要3澳幣喎。不過佢嘅地鐵係有2層嘅，喺入邊影相都幾有 feel。有冇 feel 啊？真嚇？你啱先死影喎喺嗰度，加人嘅。哇！有門，你睇下嗰邊烏苑鴉塵喎。依家係當地時間7:40，我哋已經攰到不得了啦！依家係返緊去酒店路上啦。你哋嗰邊可能仲未落班，但係我哋2個已經攰啦。攰唔攰啊？真？好攰啦！佢今日着咗對高踭鞋行咗成日啦，翻嚟休息啦，沖個靚涼。